歡迎大家又嚟到家家中讀啊！有呢個同大家分享抵玩電腦硬件資訊嘅一個 channel 啦。今日就要同大家分享啲咩？事不宜遲，就係呢條 Corsair 嘅 DDR5 64G 嘅32G 單，係32G 兩條嘅 DDR55600CL40嘅 RAM。咁就呢期啲 RAM 價都仲繼續係咁慢慢升緊啦。咁如果32G 嘅話，正常都已經三字頭起跳嘅行貨嘅話，咁如果64G嘅話，咁就6000蚊啦。咁依家呢條 RAM 呢，咁其實日本就只係賣緊就呢個4009蚊港紙啊，連稅。咁如果即係扣埋稅幾錢呢？時間嘅關係已經幫大家撳咗啦。嗱，呢條 RAM 就寄到翻香港只需要4539蚊嘅啫。咁4539係平過香港幾多啊？1500蚊到啦。咁係咪真係平咁多呢？咁我事不宜遲，又同大家睇一睇其他行家咁做緊幾錢呢？咁其實如果飛馬嘅話呢，佢對 team 都唔錯噶。如果5299嘅話，其實都唔係差得太遠。咁佢呢條 RAM 即係 team 呢隊仲快過啱啱我哋睇 Corsair 嗰隊，就5600C40啦。咁呢隊就6000C38，其實都係貴7嚿嘅啫。咁抵唔抵玩見仁見智啦。咁如果即係大家淨係需要即係夠容量嘅話，或者你即係可能唔係真係要打機，可能淨係做剪片嗰啲，唔係對 RAM 非常之 demanding 嘅工作嘅話，咁其實5600C40嘅話都足夠嘅。咁我哋睇埋 Central 啦，Central 就我撳咗啦。咁5600嘅話，佢哋就冇好似冇好似都要6000幾蚊啊。咁如果6000C 即係6064G嘅話呢，咁就佢哋做緊6300幾。咁其實如果對比起日本亞馬遜呢對呢，咁其實都幾抵玩噶。咁如果大家真係覺得呢對 RAM 啱玩嘅話，咁歡迎就跟翻我一陣即係 comment，即係附注嗰度黐埋一條大家可以經亞馬遜嘅 link 嚟買啦。好，咁今日仲有另一件產品分享嘅就係咩呢？咁就係呢個500X3D。咁呢期呢粒 RAM 我發覺幾搶手喎，因為可能係佢係 AM4嘅平台最勁嗰粒 CPU 啦。咁依家啲 RAM 又咁鬼貴，即係如果可能仲有好多玩家都部電腦都係行緊 AM4嗰個平台嘅話，咁呢粒 U 就係 AM4嘅天花板嚟。咁佢就啱啱先至再出嘅啫，因為呢粒 U 其實都停產一段時間。咁上兩個禮拜啱啱再重新出翻。咁香港呢粒 U 呢，睇一睇翻先，都好似買咗斷市。如果飛馬嘅話，佢個標價3599，不過冇貨。咁如果睇埋 Central View 咧，Central View 應該冇貨咯。哦，Central View 嘅標價就良心啲，咁佢標2920，不過都冇貨噶啦。咁如果喺京東嘅話幾錢呢？京東只係2299人仔，計翻都係2600幾港紙啦。咁如果喺京東買同香港嘅分別係咩呢？咁如果京東嘅話呢，咁佢俾你嗰個係大陸版，大陸版就淨係得大陸保養，香港冇保養。咁如果你到時有問題粒 U 嘅話，粒有問題嘅話，你可能即係頭嗰個月可能你可以揾京東搞啦，不過之後嘅話你都要自己翻去呢個大陸度自己保養噶啦。咁如果香港行嘅話，咁梗係揾翻代理就搞掂啦。咁不過粒 U 就依家冇貨。咁如果但係喺京東買嘅話，你即刻買得到，同埋都只需要2650啫喎，係咪先？咁都比行貨平咗幾嚿水啊。咁抵唔抵買見仁見智啊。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，都可以一陣喺我即係條片嗰個附注嗰度就揾到呢條去京東買嘅 link。咁大家有需要撳入去睇下啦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就到此為止，下期再有啲咩抵玩電腦產品再同大家分享，係咁先，拜拜。